係我哋唔係未試過啊。咁你就冇叫我，咁你就冇同我講話頭先啱啱我死嗰個啦，我死嗰個係究極嚟㗎。係嘛？咁都係同一個關啫，唔同級啫嘛，是但啦。我仲打到去皇關第2條血先死嘅。都好勁啊！妖你真係食屎還食屎你，唔好咁淫賤得唔得啊？咁低功啊！食屎食到你把聲咁鬼死淫賤。咁低功嘅。你講緊邊隻啊？我咯。OK 啊，其實。哇！點解又跌翻79000嘅？咪79000咯。我哋記得我哋好似係喎，同你組未試過8萬，我自己組就試過8萬，亂咗。嘈死啦喺度！你笑咗？俾個讚自己先。係啊。哇！唔係喎，你隻世界樹層攻擊真係低咗啲喎。唔係啊，我世界樹人一時時嘅咋，睇下打咩關卡㗎。因為對方種族影響。哇！屈定！起義傷害壁同傳送洞都係我隻阿拉丁房嚟嘅。唔驚，兩樣都係我會防。佢呢個關啱晒我，兩樣嘢我都會防。哇！能量環咯，黐線嘅。你信唔信我撞個傷害壁啊？哦，我信啊，你都防啊嘛。唔好當我白痴先得㗎。我就係當你白痴，我以為你唔知。係嘛？我梗係知啦。係打一陣啊！但我而家唔得閒啊，但有人敲門喎。係做咩啊？等一陣。陣間條片係咪要消一消音啊？我想問。你燒咯。哦。我都冇錄。校話錄嗰個係我啊嘛，要消音喎，咪又係我咯。好簡單嘅。賴得就賴。哦，2萬幾血啦！哇，17000，好痛。我準備要死啦！世界樹救世界。殘血咯。正啊！仲話正漏打到你。Happy ending。攞隻匹諾曹搞掂佢。咁快皇關啊！唔係咁。嘢蝕我嘢。哇！皇關個樣恐怖咗咁多嘅。我弱智仔咁啊！點解皇關？睇到未啊？都係一時時嘅啦。我隻嘢係一時時高攻嘅。睇得出。卡死佢。好舊啊你！我隻阿拉丁不嬲卡怪勁啦。我隻世界樹一味9衝。卡怪咗小蜜糖啊！哇！即刻鎖門先，如果唔係我屋企人啲聲就亂咗。不要撞佢世界樹，不如世界樹奸了你。撞歪佢。一時時啊，好低攻啊頂！撞歪世界樹個鼻。
第幾行血啊？第二行即係呢度，仲有第三行嘅。救命！其實你唔識得睇對方有幾多行血嘅咩？我識。有顏色分嘅你知就好啦。先去個動畫度。哇！好舒服啊！陣間我隻阿拉丁又有得卡啦。你打我好舒服啊！哇！跌咗隻金蛋 ，yes yes yes！哇！黐線啊！我幫你捱1萬上啊，冇工人。靠啊！係啊！我對你好仁慈咯。我幫你投1萬上，同我阿媽都唔認。唔覺。冇心心㗎嘛啲廢柴。佢陣間打完呢度就咪又係會回血是但啦。好靚。哦，有技啦！呢關冇壓力盾咧，就真係非常之好。就死啦，靚仔！哇！咁多下嘅咩？係啊，超多下。61萬。佢神發咗之後，好似30下。呢個卡唔到，冇咁靚。你冇用呢個大技咯，因為但係有得開反擊模式啊嘛。哇！世界樹，好技啊！其實阿拉丁招大技咧，卡怪嘅時候先有用，唔卡怪嗰陣時其實係冇乜用。你覺得你殺唔殺到佢啊？我殺唔到啊！你開技殺唔殺到咧？應該殺到啊嘛。殺唔到我都話㗎啦。殺唔到，點解嘅？差少少就係差少少。好啦，到我秒佢啦。喂，但我驚我自己死喎，我撞喺嗰邊。我冇所謂㗎，佢死我哋一齊死咧，都係我哋贏嘅喎。真㗎？真㗎。所以我哋竟然未死喎。我哋死，如果我哋喺佢死嘅時候，我哋死嘅話，我哋都係會贏嘅。我即係佢死先，即係我哋都贏。只要佢死先嘅話，我哋都會贏。係啊，我明。但係神魔唔係咁啊嘛。係神魔好奇怪。耶！跌蛋耶！非常好。咩嚟㗎呢隻？佐夫童子咯，唔係神魔嗰隻。哇！有基本喎。耶！送咗隻龜過嚟。你跌咗隻咩蛋出嚟啊？佐夫童子啊！有咩用啊？冇用啊！我純粹用嚟儲嘅啫。神化蔬菜嚟㗎。我唔知，可能係。今集嚟到呢度先，我係CR Kenny，繼續啦，拜拜。頂嘅。